各位朋友，咁啊就農曆新年咧就差唔多到啦，咁咧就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做一盤咧嚇，可以擺喺教會一盤咧比較上大型啲嘅花藝嘅擺設。咁我會用到咧咁啊8支呢啲紅掌嚇，咁啊8支呢一類嘅銀柳啊，咁啊就同埋咧其他嘅盤花咧嚇，同大家做一個咧比較上大型少少嘅一個嘅教堂嘅擺設嘅嚇。咁插銀柳咧嚇，咁啊最緊要咧就大家要識得做一樣嘢，就將銀柳咧嚇個頭嗰處咧，我哋要駁翻一個腳。咁點樣做法咧？咁樣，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攞一支譬如銀柳啊，銀柳嗱呢個頂呢部分你靠啲樹入嚟唔得嘅，因為佢會彈翻出嚟啊。咁我哋咧就攞一支呢啲腳，咁你大約咧預翻佢咧就5、6寸就最好啦。咁我哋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嚇，即係將呢個銀柳嚇，即係用翻佢銀柳個腳嚇，咁啊就擺落去啦。咁如果你真係想長啲嘅話，你要揾玫瑰腳都可以嘅。咁然後咧，我哋咧就攞少少膠紙嚇，攞少少膠紙嚇，咁喺呢個位置咧，你黏實佢呢個位，一定要咧就頭尾咁黏，即係上下呢個位置都黏。咁你可以咧就搣咗啲銀柳去嘅，啊，即係上面啲銀柳你咁搣咗佢，咁一定咁樣黏實佢嚇。咁你用呢個方法咧嚇，你用呢個方法咧，佢先會固定得到一支銀柳，咁我哋就先至可以擺到落嚟嘅嚇。好，咁啊屈銀柳咧嚇，咁啊就通常一定要新鮮，如果唔新鮮嗰啲銀柳咧，一屈會斷嘅嚇。咁呢啲位置咧嚇，你可以咁樣咬嘅嚇，咁樣咬嚇，呢啲位咧嗱好容易嘅嚇，屈到咁彎都得嘅嚇，咁樣咬嚇。咁你就如果你想佢嗱有陣時啲部分好硬嘅，你唔緊要，你照咬都得㗎啦。因為點解咧？佢唔會斷開兩橛嘅，佢係韌嘅嚇，好韌嘅。咁變咗你就算咁樣咬你都冇事嘅。嗱，你見我就算咁樣屈都唔怕嘅嚇。咁你可以咬到 S 型又得嚇。你咬完一邊，然後到呢邊用相反方向咬咧，其實佢都可以變咗做好軟嘅嚇。OK，咁我今日嚟講啦，咁我哋都會係擺少少咧嚇，即係用呢啲銀柳咧，咁我哋做一個咧。我哋叫做階梯式階梯式一個嘅技巧嚇。咁你可以咧就用一啲硬軟少少嘅銀柳就做個頂先嚇。咁我哋喺呢啲位置嗱，咁近尾呢位搣咗佢啦呢啲位置嚇，咁我哋可以咁樣擺一支OK 嗱呢啲位，咁你又唔可以咁大力嘅嚇，因為如果你太大力咧，佢會真係會跌嘅嚇。好啦，咁然後咧呢一橛嚟講咧，咁我哋可以咧就剪翻短少少，剪翻短少少嚇。咁呢啲位置咧，我可以擺一支咁樣彎彎地一支。咁當然啦，譬如如果你話要炒一盤大盤嘅咧，你就唔可以話太少銀柳㗎，如果唔係遠睇唔到嘅嚇。咁我哋可以再加多一支都可以嘅呢啲位嚇。咁上面嗰部分咧就都唔需要話太過長㗎啦啊。好似呢啲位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加多一支咁呢部分咧我哋可以就咁插落去咁兩條咁樣你可以睇得到啦，係嘛咁至於下面嗰部分咧我哋咧就可以咧喺後面彎翻落嚟OK 呢個位，咁你叫我呢咁樣可以咬得到嘅好啦，咁就。一般嚟講啦咁你就炒啲銀柳咧，咁就最緊要咧係個腳位嗰處你要批一批佢，呢啲腳位批一批佢。咁我哋喺呢啲位置我都可以加嘅係啦。咁又彎彎地彎翻落嚟即係咁樣走翻落嚟即係咁樣走翻落嚟咁頭先講過啦你一定要咧就攞個膠紙喺呢個位置個頂位個尖呢度咧黏一次膠紙，下面啲樹又黏一條膠紙，一定要上下都黏你就咁黏一條唔得嘅喎，一定要上下都黏你黏多條都唔緊要噶啦呢啲位咁樣咬一咬佢呢啲位置咁樣，新鮮翻嚟唔怕咬噶啦好。咁跟住呢啲位咧，我哋都可以再加嘅呢啲位置。咁唔好夾硬扯唔好夾硬扯。如果唔係咧，嗰嚿泥都跌嘅喎咁樣彎落嚟
咁我哋可以做一啲咁樣嘅線條啊，明確啲嚇，清晰啲嘅線條嚇，咁樣拗佢嚇。好啦，咁你呢個位置咧，其實中間可以再高少少嘅嚇，即係呢個位置嚇。好啦，呢啲位置嚇，咁當然啦，太硬咧，你一定要屈嚇，因為你夾硬嚟咧，嚿泥就跌㗎啦嚇。咁樣啊，呢啲位置嚇，我哋可以加多一支嚇，加多支。呢啲位一定要咧，你一定要入得佢夠深啊！一定要入得佢夠深嚇，如果唔夠深咧就唔得㗎喎嚇。咁我哋可以喺上面啦嚇，咁我哋再加多一條添嚇，上面呢個位嚇再加多一條嚇，咁啊就短短地就得㗎啦嚇，短短地啊呢啲位置嚇。因為有陣時咧，你啲一盤大盤嘅咧，咁你始終咧你一定要多少少嘅先睇得到嗰個效果嘅。啊！呢啲位屈一屈佢，啊呢啲位咁樣嚇，屈一屈佢，咁咪易入啲咯。你唔屈佢，你夾硬嚟咧，嗰嚿泥就跌㗎啦。啊咁樣嚇，咁我哋而家有1、2、3、4、5嚇，咁我哋擺8支就 O K 㗎啦嚇。啊呢啲位拗佢嚇，我哋全部咧喺前面咁樣彎過嚟嘅嚇，呢啲位。咁樣，就算打交叉都唔怕嚇，咁樣啊，有少少中環交錯咁啱晒㗎啦嚇。OK， 咁你如果你想話即係上面嗰盤嚇，即係做重點嘅話咧，你咪加多支咯啊！我哋可以上面加多啲㗎嚇，加多啲，咁啊令到呢個位豐富啲嚇。啊呢啲位置嚇。咁 OK 㗎啦嚇，咁跟住落嚟咧嚇，咁我哋咧就會用呢啲龜背葉嚇，龜背葉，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大塊少少嚇，大塊少少，咁我哋咧就擺幾塊先嚇，嗱好似呢啲位置啦，啊呢啲位置我哋擺少少啦嚇，咁啊另外咧嚇，咁我哋亦都可以咧喺上面都可以加嘅，係啦喺上面都可以加啲葉，嗱好似呢啲位。嚇，咁你加翻少少葉咧，咁啊變咗咧嚇，咁啊就一質嚟講咧，可呢啲銀柳啊托得好睇啲啦嚇，有啲色彩啦，就容易啊睇到個銀柳嚇。咁你當然啦，你亦都唔需要話一塊嘅，咁留意翻個平衡啦嚇，因為你唔可以全部啲葉咧都喺晒前面嘅，如果唔係嗰嚿泥會冧噶啦。咁你可以咧喺呢個位置亦都可以再加喺後面嚇，喺後面呢位。係啦，再加短少少啦，或者你呢個。咁今日呢啲龜背比較上大塊啲嘅嚇，喺呢個位置短少少，係啦，咁樣加啲落去嚇。咁下面都要加嘅嚇，下面呢啲位嚇都要加。嗱，咁可以咧喺呢啲位加落去，又可以遮住呢個盤呢個花器啦嚇，遮住佢呢啲位嚇，前面啦嚇，成盤我哋都加嘅嚇，呢啲位嚇喺呢啲位置可以加少少，短短地嚇，呢啲位置嚇。咁跟住落嚟啦，咁我哋咧就要加翻啲掌啦嚇，好似呢啲咁樣紅掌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嚇，咁啊跟翻個花形啦嚇。咁你想彎彎地可以咁樣拗下佢都可以嘅嚇。嗱，咁我哋咧可以跟翻個花形嚇。咁你可以咧穿插喺啲窿位嗰度嘅嚇，穿插喺啲窿位嚇，即係啲龜背葉嘅窿位嚇，呢啲位置都可以加落去嘅。呢啲位難擺少少嚇，咁但係咧你可以喺呢啲位置咁樣加落去咁樣。係嘛？跟翻住個花形咁所以嚟講咧，你一定要揾翻一啲咧，佢少少彎彎地向嗰邊嘅你可以咁樣拗一拗佢，咁咪攣啲咯好啦，咁我哋喺側邊咧再加呢啲位再加少少係嘛？跟翻個花形就得㗎啦好啦，咁啊至於前面呢個位置咧，咁我哋就用呢邊掌啦呢啲呢邊咧我哋咧就係屬於啦咁啊就彎向右邊嘅掌，咁我哋可以喺呢度又可以加翻少少
呢個位，咁你可以喺個龜背葉啲窿位加落去就得㗎啦嚇，咁樣走過去嘅，咁樣走過去嚇，係啦，咁樣彎彎地咁樣屈一屈佢嚇，咁我哋又可以加多支，又可以加多一支嘅，可以喺下邊啦嚇，可以喺下邊呢啲位置嚇咁樣，咁睇得清楚啲咯嚇，咁你可以咧就再加多一支都得嚇。咁我哋咧唔需要紋循嘅，咁你可以咧就左右呢個數量唔需要一樣嚇，咁已經差唔多啦嚇。我哋又擺晒呢幾支掌喺上。至於喺呢度咧嚇，我哋仲可以擺多3支嘅嚇。咁你可以擺一支咧嚇，咁我哋咧就係可以係少少地跟翻個形咁樣走啦嚇，即係喺樹咁樣跟翻個形咁樣走。咁所以呢個位置咧都係跟住係向前㗎啦。嗱，咁你可以加支掌喺呢度。咁跟住嗰2支就短短地可以有少少走落嚟嘅，由上面走落嚟，呢個位置，喺上面走落嚟，咁樣走落嚟，一支接住一支，一支接住一支，咁啊已經 OK 㗎啦呢個位咁你可以就呢個位置可以再加多一支，喺呢個位再走多一支，喺下面拋落嚟。你下面依樹走落又得，或者上面走，即係喺下面走上去都可以。你喺下面插都得㗎。咁樣高少少咯，呢支呢隻高少少。咁但係保持個掌都係平嘅，保持個掌都係平嘅，咁啊已經 OK 㗎啦。咁我哋擺晒2、4、6、8咁樣擺晒喺度。咁大家已經睇到啦，而家我已經將呢8支掌咧咁啊就由上而下咧咁已經係擺晒啦。咁插一盆花咧就唔可以淨係靠大花嘅，一定要有大花有啲細花咁樣。咁我哋今日咧我哋就用一啲康乃馨。咁你將啲康乃馨嚟講啦咁我哋咧就大約咧就長長短短咧你剪咗佢。咁我咧就主要咧就集中咧我哋喺晒呢一邊位置即係中間嗱呢啲位置咁樣咁咧就我哋咧就都係用一個組合嘅方式咁啊就呢一啲大丁咧，我哋比較上咧都會係垂直咁擺嘅啫垂直咁啊唔需要話太多變化啦你就咁樣咧垂直咁擺落去咁啊做一啲嘅我哋叫做咧一個平衡嘅擺法咁有少少節奏啦咁啊高高低低咁樣咁我哋可以擺一紮嘅咁有陣時嚟講咧咁啊插花咧咁啊就最緊要咧就係一個氣氛我哋話好似呢啲咁樣咧，咁我哋可以咧就左右都可以擺嘅左右都可以加啲落去咁你可以有啲向前擺向前擺咁啊就越前呢啲位置嚟講啦嗰啲花咧越短嘅花咧可以開啲好似呢啲位置你咪開啲咯呢啲位開啲咁可以擺多啲嘅你呢部分咧你可以擺多少少咁啊可以擺多啲咁啊唔需要咧就係太過緊張啦。你最主要咧就一堆咁樣一堆康乃馨集中喺中間呢部分一則令到盆花豐富啲咁啊二則嚟講咧咁你始終咧你都一定要有啲伴花嘅咁你可以喺嗰啲嘅龜背葉啲窿位擺落去都得嘅呢啲位置喺啲窿位擺落去。咁咪 OK 啦，係嘛？擺落去咁你可以咧就擺一紮好似呢啲位，你可以擺多1、2支嘅呢啲位置咁 OK 咯咁接住落嚟咧，我哋一定要加翻少少沙巴葉嘅好似呢啲位置咧，你一定要加翻少少咁去遮翻啲花腳啦咁啊加翻少少咁啊特別啦咁啊入嚟位你一定要遮㗎啦嗱呢啲位加翻少少呢啲位咁啊唔需要話太長啦你預翻佢咧就6、7、8寸到啦7、8寸咁有少少走出嚟嘅有少少走出嚟咁啊短嗰啲咧可以喺上面加啲加1、2支，其實又唔需要話好多左右咁樣都要加翻啲嘅。呢啲位置托翻住佢呢啲位托翻住佢咁啊短嗰啲咧你啲短短地擺翻上頂啦遮翻住啲銀柳腳咁啊 OK 㗎啦嗱呢啲加翻啲落去
嚇，你遮翻少少咁 OK 咯。呢啲台灣嘅跳舞蘭嚇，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加翻啲嚇，咁我哋又係加八支啦嚇，好似呢啲咁樣嚇，咁你可以咧就飛一飛開嚟都得嘅嚇，咁呢個咧比較上咧就大支啲嚇，好似呢啲咁樣都好靚嘅嚇，好似呢個位置咧好似有少少垂落嚟。呢啲位置嚇，少少垂落嚟嚇，咁你左右都可以加嚇，又一樣啦，跟翻個花型啦嚇，跟翻個花型，好似喺呢邊咁樣咧，我哋又要擺一支高高地，係嘛喺上面跟翻個花型咁樣走，因為而家呢一個花型嚟講啦，咁我哋咧就喺上面走過嚟呢度嘅嚇，咁所以你一定要咧上面咧要高高地嚇咁樣走過去。咁樣走過去，啲樹你垂落嚟嚇，你一定要咁樣做法嘅，因為呢啲就呼應嘅效果咧嚇，咁你一定要咧掌握到嗰個佢嗰個走勢啦嚇，個盆花嚇，嗱好似呢啲位嚇，少拋落嚟嚇，遮咗少少花都唔怕噶啦嚇，咁啊最緊要係做到嗰個氣勢喺度嚇，咁啊另外呢邊咧就少少流落嚟啦嚇。流落嚟呢部分又唔需要太長嚇，又唔需要太長呢部分嚇。右邊呢啲嚇，特別個頂呢度咧嚇，你一陣間你可以逐支剪出嚟嚇。個頂部分呢啲咧可以咧就逐支擺，好似呢啲咁樣擺少少嚇。呢啲位置直擺嚇。咁樣，即係將嗰啲側邊拆出嚟嗰啲咧，你就可以咁樣擺落去嘅。呢啲位置咁樣高高地，呢個位已經 OK 嘅啦。咁可以駁得埋呢一橛咯。咁至於底嗰部分咧，就反而唔使太多啦即係底呢部分咁啊唔需要太多，我哋淨係需要喺呢個位置加多支就 OK 嘅啦。呢啲位加多支駁落去就搞掂啦。因為如果你太多嘅話咧，啲樹就好花嘅啦呢啲位置咁你可以加多一支咁樣呢啲位咁樣，咁 OK 咯即係喺上面一路咁走到去下面。咁大家睇到啦，今日就同大家咧做呢一盤比較上大型嘅一個教堂擺設咁我哋咧就全部都用咗8支嘅，8支銀柳啦，咁8支掌啦，8支跳舞蘭咁啊就全部咧都係一個即係中國人一個好嘅意頭咁樣咁大家咧可以咧呢個禮拜咧就嘗試，或者係新年嘅期間咧咁啊試下炒一盤大型少少一個嘅組合式嘅擺設，咁擺喺教會咧。